大家好，我係發仔，今日唔係同大家講 AI，亦唔係同大家講故事，而係想同大家隆重介紹一項充滿智慧、技術，仲有少少火藥味嘅運動項目——硬地滾球波查。咪以為呢項運動只係拋下波仔咁簡單，入面嘅名稱由來、等級分類，以至隊長嘅指揮策略都非常有講究。今日我就帶大家深入了解呢項充滿魅力嘅運動。名稱小知識，點解叫波查？大家見到呢個英文名可能會覺得有啲陌生，其實佢係有段故嘅。字源 Boccia 呢個字係源自意大利文，原本嘅意思就係指球煲 Boccia vs Bocce。大家可能聽過 Bocce， 呢個係 Boccia 嘅眾數，亦係指意大利傳統嘅草地滾球運動。演變隨住運動發展，特別係發展成殘疾人士嘅體育項目之後，就統一咗用 Boccia 呢個名，代表呢項專門設計、強調精準同策略嘅皮球競技。歷史源流由古希臘到世界舞台，起源最早可以追溯到古希臘，當時嘅人係用大石頭向目標投擲。後來呢種玩法流傳到古羅馬，再演變成大家聽過嘅意大利滾球 Bocce 或者法國滾球 Pétanque。現代化1970年代，瑞典同丹麥等北歐國家開始改良呢項運動，特別係為咗俾大腦麻痹症 （Cerebral Palsy） 以及有嚴重肢體障礙嘅人士參與，進軍殘奧。直到1984年，紐約殘奧會硬地滾球正式列入比賽項目，發展至今已經成為一項極具規模嘅國際競技運動。專業分類 BC1 至 BC4 級別。為咗確保比賽公平，運動員會根據殘障程度同身體功能分成4個級別，無論係大腦麻痹症定係其他肢體傷殘人士都有發揮空間。BC1 患有大腦麻痹症，運動員可以用手拋波或用腳踢波，可以有一位助手協助，如調整輪椅位置。BC2 同樣係大腦麻痹症運動員，但手部功能較好，可以自行拋波，唔需要助手。BC3 運動員有極嚴重肢體障礙，唔能夠直接用手拋波，必須使用管道 ramp 輔助發球。助手的配合非常重要，但助手必須背對賽場，完全聽從運動員指令。BC4 患有非大腦麻痹症嘅嚴重肢體障礙，如肌肉萎縮症，通常足以自行拋波，唔需要助手。乜嘢係硬地滾球？簡單嚟講，硬地滾球係一個鬥近嘅遊戲。場上有一個白色目標球 Jack， 紅組同藍組要諗盡辦法將自己顏色嘅皮球拋到最接近白色球嘅位置。3大比賽模式策略你要知，硬地滾球主要分為3種形式，而喺多人模式中，隊長嘅指揮往往係勝負關鍵。1. 個人賽 individual 對壘1對1，每人6個波，比賽分4局。特色全場靠自己，係個人技術同心理質素嘅終極對決。2. 雙打賽 pairs 對壘2對2，每位運動員3個波，比賽分4局。隊長制度，比賽前兩隊都要選出一位隊長，隊長負責指揮佢哋嗰個組嘅隊員點樣打嗰個球，並制定策略，亦要負責同裁判溝通。3. 團體賽 team 對壘3對3，每位運動員2個波，比賽分6局。隊長制度，兩隊同樣要選出一位隊長，呢位隊長就係整隊嘅大佬，負責指揮隊員點樣打嗰個球，同埋制定全盤戰略，決定邊個進攻，邊個防守。點解硬地滾球咁好睇？策略之戰，佢被譽為地板上的國際象棋。運動員唔單止要準，仲要識得佈陣，領袖風範。喺雙打同團體賽，你可以見到隊長點樣喺壓力下保持冷靜，指點江山，極致精準。有時差1厘米就係贏同輸嘅分別，每一球都扣人心弦。發仔感言：運動場上力量固然緊要，但冷靜嘅頭腦同隊長嘅指揮默契先係最強大嘅武器。硬地滾球嘅歷史話俾我哋聽，只要有心，任何障礙都可以轉化為精彩嘅戰略。無論係邊個級別，邊個做隊長，最重要係大家嗰粒齊心協力、永不言敗嘅心。各位朋友，下次睇硬地滾球比賽，記得留意埋唔同級別運動員嘅技術，同埋隊長點樣指揮大局，嗰種戰術火花真係好精彩。支持運動由了解開始，我係發仔，我哋下次見。